喂，何生，我又想問下啦。嗱，我即係見到以前咧，好多曾經起過一啲，譬如話愛滋病嘅咩中心啊，或者係一啲即係真鬼嘢咩邊緣嘅少女嘅咩宿舍喺個美孚啊。以前嗰個就好更加出名啦，喺啟業邨嗰邊。哇！啲居民嘈到拆天咁樣，啲跟住嗰個機構或者啲政府又腳軟，又話唔起住，又話要諮詢，啲立法會議員又出到嚟做晒大龍鳳。咁我就唔明啦。咁點解其實今次起咗座咁大嘅屏風樓，你又話咩玻璃幕牆，又話有個咩質子機喺裏邊，可能有輻射嘅問題，仲要加上阻塞晒所有交通。咁政府係完全唔需要諮詢，亦都唔需要居民溝通嘅。其實嗱呢樣嘢就係政府好古怪嘅，因為喺呢個過程入邊咧，其實之前已經係 ban 咗佢，唔俾佢起咁高 ban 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養和同佢係打官司，但喺打官司之中咧，佢咧就先係咩咧，同佢做咗個 settlement， 調翻轉頭先再諮詢。所以我上一次我哋喺城規會嗰個都反映過，就話喂，大佬你而家係咩咧？先上車就後補票，即係對於居民嚟講係絕對係唔啱嘅。但係喺一個叫程序上咧，我哋覺得係冇一個叫程序正義啊！你完全係即係叫調轉晒嚟搞。嗱，我覺得咁啦，即係我又咁啊，即係另外一個角度，我覺得你哋200名咧咩富戶人家，人哋報紙賣啊，跑馬地喺度遊行，其實都唔係啦。咁啊，相信你哋都係附近嘅居民啦。個白蛇車都喺度。係啊，喂，咁你得200人，真係你比起美孚新村嗰次，即係反對咩女童中轉宿舍嗰個規模，人哋又要封住個地盤啊，嗰啲人哋幾有霸氣，人哋美孚新村，你哋斯文得滯係咪？跑馬地居民咧好慘㗎。嗱，即係我提醒啲失憶嗰啲下一代嘅聽眾咧，電車路黃泥涌入嚟咧，翠景樓嗰度咧就係一個1968年做底藏屍案，印尼兩母女咧嗰度斬開14碌，嗰個兇手叫林志生，後來係潛逃，引導翻嚟咧判誤殺，再歪少少位咧到電車總站咧就紙盒藏屍，呢個少女卞玉英1975年。揸住着個校服咧，喺嗰度咧唔知借卡式帶咧，就俾安美雪糕店有某歐陽姓啊，唔好講全名，人哋出咗嚟嘅男職員咧，據聞拖咗入去工場就謀殺，施予咧呢個性虐待咁好啦，再屈個位咧，成和道上去咧就一個骨灰龕成百年喂，啲陰氣好重噶，再行過啲嘅醫院梗有殮房啦，係嘛？再過啲，哇，一立墳場，係嘛？喂，其實成個跑馬地好慘喎，陰氣好重喎。跑馬地真係㗎，乜都有。你嗰度啲車再聚一聚，拗一拗咧，真係喂，今年7月14，我睇更加貴。我另外一個角度又係話啦，即係啲氣去唔到啊！其實你哋跑馬地居民咁包容，咩骨灰龕啊，咩凶宅啊，咩墳場啊，咩醫院啊，你哋都包容。咁而家多咗雙飛鷹或者佢哋啲富貴父母，你包容埋啦。其實我哋好多嘢，我哋多元文化嚟嘅啫。我哋都唔反對嗱，有個墳場喺度，我哋咁多年我哋冇話墳場你都啃到啦。但係唯一我哋冇得啃就係咩咧？塞車，因為好老實咁講啊。咁樣樣嘢我哋都可以忍，但係如果我哋冇可能就話日日都叫行路翻工，或者係你叫啲人唔好意思啊，嗱你哋以後又買單車啦，練下身啦，你冇可能係咁噶嘛？買單車佢點樣撐上成和道啊，大佬？咁因為而家好多住喺跑馬地嘅人咧，山光道、山村道，唔止係即係叫中國人，好多外籍人士咧，你好似我哋啱啱馬馬聲啊，鬼佬點威嗰班人真係㗎，唔少個外籍人士都有參與。你太斯文啦！即係號稱一樣嘅就係有200人，其實有我哋到最後尾行到去百佳超級市場嗰度嗰陣時，已經係超過500人喺度，所以連埋差人都幫我哋係原本開始嗰陣時同我哋講話，你行人道得㗎啦，我哋唔會封路嘅。到最後尾係封埋路俾我哋行，連差人都睇唔過眼。唔係差人都話，噴霧差人都話，喂，應該啊，喂，大佬佢而家塞車塞到咁，係啊，因為阿 Sir 都好興嘅，因為阿 Sir 都更加興啊。喂，佢嗰張牛肉乾俾又唔係唔俾又唔係，係嘛？佢日日都塞啊嘛，全部中港車牌。
去得呢個又話老俾得豆省起啦長、市委書記，嗰個又話礦主啊，喂去得咩嘢養和生仔，大陸你咪抄咯俾你，啊係咪先有乜所謂啫？係嘛？唔係，大家所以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其中有一個跑馬地居民，佢住喺山村道嗰度，佢屋企樓下嗰個出車個位日日俾人塞，一個月佢話啦，淨係報警啊，佢喺差館個記錄嗰度超過200。最主要一樣嘢就話，你等低部車喺我門口，跟住又拍囉柚走咗去，跟住你同佢講翻聲，將部車移走，佢登翻住你，仲要講句國語，仲要捲晒脷啊咁。陰公啦，大佬你點搞啫？你咪包容下咯，不同文化啫。嗱，我哋包容不同文化，大佬啊，你都包容中港融合啊嘛。我都要出去噶，都要揾食噶，都要翻工噶。唔係啊，最弊你嗰揼樓大吉利是，如果火燭你仲死啊！哦，呢個更加添啦。佢晾架車側邊啊，燒瓜多幾件。唔係消防車，其實嗱真係認真啲講，如果你牽涉到一啲火警或者危急嘅時候咧，無論警車啦、消防車啦，或者係救護車咧，都難以出入啊。你晾架車喺度好啊，你個雙飛英豪我哋試過3月初龍鳳胎，你啊做喜事啊，抱到出嚟嗰笪樓燒咗裏邊啊，燒瓜7-8個人哋嘅喪事啊，弊在。哦，呢個肯定添啦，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見過有消防車喺養和門口，佢直頭上翻去自己養和上高啫，上翻去平台嗰度啊，用咗15分鐘。由佢嗰個停車場口，即係個入口嗰度上到去自己養和上高個大門口嗰度，喂，作動生咗噶咯咁樣。嗱，消防車就係咁樣啫，但係更加可怕就係咩咧？一個救護車，我哋喺山村度跟住去，跟到上去養和，2分鐘個車程可以行咩咧？20分鐘上到養和上高。如果你真係 heart attack， 即係叫心臟病的話咧，上到去就 grad 咗噶啦，肯定。去咗輪迴咯。係，總之我都講句啦，因為咁樣啦，即係有少少創意，叫政府咧養和楞住隔離咩巴士墳場、回教墳場，橫掂嗰啲咧啲山墳喺度咧，都100幾廿年都冇人執、冇人認、冇乜人拜山，鏟晒佢。好似最近喺鑽石山有100幾個嗰啲咧孤魂，即係嗰啲孤墳啊，係嘛？冇人認嗰啲，冇人認啊！而家 CY 上場犀利啊，鏟啊！係嘛？不如唔爭在鏟埋隔離嗰2個山墳，鏟淨天主教、基督教，因為嗰2個猛係嘛？後邊後台嚇勁好多。咁你鏟咗巴斯墳場同回教墳場，不過唔好俾阿蓋達拉登啲馬仔知啦。然後咧，你立咗嗰啲地咧，即係打橫發展就好過咧向高空。咁嗰啲停車場裏邊咪挖多幾層。規劃過咯，係嘛？有乜問題咧？所以係啲搞到擾民咁樣樣就唔係好公道咯。網絡8819036.com。多少天下事，盡付笑談中。光明頂，陶傑、鮑偉聰，特別嘉賓何葉初。咁啊，聽眾反映曾經在城隍道住過10幾年，嗰度真係一個不可多得、旺中帶靜嘅好地方。而家啲乜嘢蟲嘅災害全球散播，何處可覓桃花源？另一位咧就話希望 CY 上台後有好戲睇，截晒啲雙飛，香港人開心民望咧就大勝嚟。而家今晚呢，若果 CY 及其黨徒咧聽到咧，佢哋就自己應該知道而家雙飛嘅民怨係幾大。你又話咧上台嚴打嚇，你而家感覺跑馬地養和灣啊，你知啊？以前董彪講馬係啊，去過大石鼓落養和灣啦，以為嗰啲馬咧過養和灣就好暢順，不過而家啲車啊同埋啲人行唔到啫。即係嗰個位，即係話係嗰個你睇嗰個大腸咧，係嘛？好似個大問號屈落直腸嗰橛咧，你問下嗰啲腸胃科醫生知。嗰橛成日漚埋啲污垢喺裏邊咧，係好難清。係啊，因為最容易生息肉同埋腸癌。喂，因為嗰個位啊，你塞車影響咗跑馬地嘅居民。咁但係對於全港嘅市民嚟講咧，而家就係公立醫院嗰啲醫護人員同埋醫生咧就流失啊。月球醫生咪繼續吸嗰。因為你咁樣，你私營醫院你而家全部咁樣去揾錢咧，揾大陸人錢咧，就吸晒嗰啲醫生同埋護士，甚至嗰啲咩接生嗰啲嘅專家助產士過去，咁變咗其實公立醫院咧又一
浪接一浪咁嘅雙非嘅孕婦入去。咁而家嗰個其實已經長時間咧，佢哋喺個高壓力之下接近崩潰嘅，其實已經傳咗出嚟。不過基於就係大家嘅專業精神咧，緊守崗位就冇話咧大陸人就唔照料。咁啊，如果你依輪去過醫院探病咧，我就有啦，就見到其實呢啲病床都已經擺到出去呢個走廊，好似戰地醫院咁我都話，係擺晒出去，即係啲護士做嘢嘅地方啊，病房出邊嗰個走廊位啊，擺有女廁啊，係啊，你但係醫護人員又唔見人手充裕嘅喎，係嚇，咁因為全部有經驗，而嗰啲全部去晒私立醫院。當初講到醫療產業人口政策先冇諗到呢啲嘢啊嘛，嚇！但係轉頭就養和就同你搶晒嗰啲醫生。搶晒啲護士過去，跟住咧你係，即係或者其他所有私家醫生都有，係其他長講10幾間都係㗎啦。立法搶，唔係，但係本來如果你係一個即係商業嘅社會咧，就無可厚非。但係因為我頭先提到咧，因為有成10間咧，佢係攞咗呢個第88條例嘅稅務優惠，咁呢啲醫院係唔需要繳稅嘅，咁啊佢係有個非牟利形式經營。咁換句話講，其實佢有個好大嘅優惠。攞政府嘅地，而且唔需要繳稅，但係佢賺嘅錢咧係真金白銀，完全落晒袋。係啦，但係咧佢又冇回饋翻個社會，帶嚟嘅嘢就係話香港人生仔冇地方生，香港人睇病嗰陣時就話等房都冇機會，即係譬如我，就算我有錢都好，我想入醫院都好，喂，我冇房俾你，收到嗰班都係叫做講緊國語嗰班，到時到後塞死你香港人。你生仔嗰班，尤其是嗰班香港個大肚婆，唔好話即係叫做雙單飛啊，或者係純粹香港嗰班叫大肚婆都好啊。大佬而家揾張床位幾難揾啊！即係我嗰日同一個朋友傾，佢話：唉，我哋而家想揾張床位，我嗰個年代就話。好容易啫，即刻入去唔得？唔係㗎，你而家約定就去落訂。幾年嗰陣時真係容易喎，你喺嗰啲上海街啊、廣東道有嗰啲三婆接生啊、四姑執仔房啊嗰啲唔係嗰時係嗰啲阿婆梳個雞啊。你睇雨場邊係叫過馬少英，叫個馬少英上嚟㗎嘛？阿馬少英喺度咁自己整埋盆熱水啊，一手一腳搞掂喎。係啊，蘇啦就嚟嗱忍住痛啊嚟嗱呼吸啊嗱咁跟住咁阿余麗珍啊。吳君麗啊嗰啲不如你又開放嗰啲，等香港啲即係執紙皮嗰啲阿婆唔使執得咁辛苦，因為咧78歲執仔實執啊，執仔好過執紙皮啊，係咪嗰度2嚿水又得，1嚿水又得？唔使，我哋嗰時講過，你喺河套啊或者喺呢個大嶼山，你咪是但揾笪地咪起10間8間咯。唔好喺河套啦，你唔好教壞佢啦。河套嗰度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雀鳥啊，同埋一啲植物生長區嚟啊，同埋大嶼山唔好搞啦。香港剩翻最後個綠色寶庫喺嗰度。最好係喺鬧市都話俾翻阿婆開翻4姑接生，6婆執仔，係嘛？然後咧 at your own risk。咁大陸人要信名牌噶嘛？你唔係聖保祿就養和，唔係養和就咪聖保祿就寶血浸會噶啦，係嘛？咪你即係香港人咪落3等艙都鐵達嚟啫嘛，唔緊要啊！你最緊要有張床，有盆熱水俾佢執到仔就得啦，係嘛？所以係咁所以呢啲陰公啊，呢個雙非帶嚟啲問題。好啊，多謝啊何生多謝晒，希望你呢個咁嘅腫瘤啊，早日可以解決啦。嗰個位如果唔係成條直腸要切咧，咁啊唔好啦，大吉利是更加緊要就係希望運輸署唔好一錯再錯啦。跑馬啲係一塞再塞。今晚咪跑馬啦。好啦，聽晚11點，光明頂做。登絕嶺看世界，群雄聽晚繼續決戰光明頂。